咁屬狗咧同屬虎同埋屬馬咧，我哋叫三合呢個組合。咁所以佢喺今年嚟講咧，因為係馬年啊嘛，佢都叫做有人照住佢，佢比較容易遇到一啲我哋叫做志同道合、爽手嘅人。就係你去做嘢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有陣時做嘢咧件事未必好困難，但係同人溝通好困難。可能你同人講極都唔明，因為大家嘅諗法好唔同。咁今年咧屬狗咧，就係你一埋牙過去做嘢嘅時候咧，你一講，大家就已經 get 到啦。我哋唔使太多嘅方式去解釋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今年咧喺職場上面咧都有一個晉升嘅機會啦。但係今年我哋話咧，佢嘅工作同住屋嘅環境咧係有機會改變嘅。咁而今年屬狗咧，佢有一粒好得意嘅星，叫做華蓋，專係同一啲靈感、藝術有關嘅星嚟嘅。佢咧係有機會有兩個方向發展嘅。好嘅方向係咩咧？好有靈感，不停咁樣創作，有好多嘢產生出嚟。比較難去發揮晒所有嘢嘅方向係咩咧？驚佢有種孤芳自賞嘅心態喺度。因為藝術都有分開，可能一啲大眾大家都會認識、好贊同嘅。咁有一啲可能係得某部分人先至會明白佢嘅理念嘅一啲方式。咁啊可能會行咗一個小眾嘅方向。而另外一粒咧對佢嚟講好好嘅星係咩咧？叫地解星。你有任何問題咧，我哋話今年都係可以解決嘅。但係咧通常咧我哋話世界好公平嘅，佢俾粒咁正嘅星嚟，咩問題都去解決咧，咁即係代表咩咧？你會有問題，中間點都會有啲阻滯啦。只不過係一啲我哋叫做可以解決嘅難題啦，或者係你預計得到嘅一啲難題嚟嘅。